得，冇錯。哎呀，斷線啊！你靚爆咗嘅，係靚爆咗嘅，我直頭 V 爆咗 V 爆嗰塊嘅，靚爆咗個線喎，而家係佢哋會靚爆翻嚟嘅，翻嚟先，等佢哋翻嚟先，係啦，而家咧就 share 嘅 share 啦，係啦，翻嚟咧就記得同你 say 個 hi hi，話俾你聽你翻嚟。係啦，斷線重練，我而家即刻 share 翻條 link 俾啲 group 友先。咁啊 part one 你又做咗換膚啦，換膚療程啦你肌膚再生緊啦。而家真係唔係喎，而家再摸係真係亂好多，同有少少緊緻添。係啊，跟住你又做咗提拉 V 面啊，係啊，我好記得咧，我第一次做完之後咧，我真係好似你咁，係咪好我中意摸煮下下飯，我明啊，我明啊，因為自己靚自己咗嘛。自己咁樣喺度摸下咁樣，係。哇！但係而家真係好想個五官真係出好多咯，係啊。所以我而家會係咁我哋自己，只要我想嘅。嗱，你除翻個頭箍 gel 翻個頭就不得了㗎啦。幾個呢個都幾 Q，所以我就帶佢上嚟。Hello，係啦，入嚟同你 say 個 hi hi 先。嗨下，我哋都係嗰句係啦。入嚟咧，如果收得好咧，幫我打翻1、2、3先啦，麻煩係啦。同埋睇下會唔會收，即係講嘢會唔會唔清晰啊？使唔使大聲啲啊？都話聲俾佢聽。然之後咧，我哋等 Apple 咧 share 翻出去，即係 share 翻落 group 啦，話俾大家聽，我哋重新再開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開始講其他嘅產品啦，好冇？係啦，入嚟記得 say 個 hi hi 啊！真係唔好意思，突然間斷咗線，喺最緊張嘅關頭就斷咗。我如果下一下應該係靚爆咗個線路嘅。尖爆咗個線路或者靚爆咗個線路，唔好意思，係啦，咁就記得入嚟啊，同你 say 個 hi hi 先啊，冇？而家你係 share 緊出嚟，係，我而家好 share 翻出去先。係啦，入嚟啊，1、2、3，你好 Maggie，Hello，Wendy Lee，係啦，非常之唔好意思啊。不過我知大家應該都好心急想聽埋其他產品，因為其實我哋試咗2款產品啦，都咁明顯啦，都係王牌產品啦。咁其實其他都係王牌產品嚟嘅，係我哋其實揀選出嚟嘅，即係其實佢仲有好多好多，但係我哋揀咗係真係容易俾大家自己屋企度用嘅，係啦，即係自己落手都得，同埋係啦，自己有手就做到，又唔需要我哋都話啦，即係佢係美容院級數，但係你又唔需要自己真係出到去美容院度做，因為又怕即係可能俾人 sell 啦，或者可能其實你要做到一個效果，多數可能真係要做啲高頻啲嘅，真係會痛嘅，有啲人真係會怕痛㗎嘛，係啦，咁呢啲咧就係溫柔地、舒服地，係啦，都可以變到咁靚咁 V 啦。係啦，O 唔 OK？係啦，咁記得入嚟記得 say 翻個 hi 先，然之後就 share 出去。係啊，同埋男女做得啦，你見我男仔做又係咁靚啦，其實女仔做都需要深層清潔同換膚。其實我男仔先最需要深層清潔。爭你哋嗰個支持咧，我就要咧喺完咗嗰個之後咧，我會公佈翻呢個支持，我會睇翻咧。喺嗰個留言數啦，我哋會喺嗰度 look 翻咧，俾翻你哋嘅。咁我到時公佈翻呢個係支持嘅。咁咧你哋咧要 part two 咧努力分享啊！如果唔係就攞唔到啦，Bobo 朱古力㗎啦。呢個俾你嘅嘛，呢個係啦，我哋咧有粉紅色呢個就俾善陽嘅，跟住我哋有啲朱古力。咁你哋快快分享啦！我哋而家咧就喺你哋咧幫我哋左邊讚好，右邊公開分享，同埋收咧升咗聽咧升咗打緊1、2、3嘅時候咧，我哋就直接咧快推介埋佢嘅，又係一個王牌中嘅王牌產品。你哋咧成日聽嗰啲啊，譬如 NMN 啊、膠原蛋白啊，而家有好多呢啲產品啊。咁呢個原生露咁受歡迎咧，善陽一定要推介俾我哋 JK Market 嘅 fans 啊！因為咧嗱，呢一個咧其實就嗰個原，你聽到原生露啦，好多都諗到咧係原本嗰個原。但係其實咧，咁係佢日本品牌嘛，咁佢譯翻呢一個漢字啦，叫做就係咧，其實係元嗰個元氣滿滿。係啦，一來元氣啦，就係嗰個根本啊，即係嗰個元咧喺日本咧，就我哋成日話もと即係原本係點樣嘅，就係嗰個啦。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原生露咯，我哋就用翻咧，即係其實嗰個 concept 係用根本開始幫你去靚出嚟啦。BB 機係啦，BB 機啦。嗱，其實咧呢個咧，你唔好睇佢咁簡單，唔係淨係皮膚咁簡單。即係其實佢呢一個咧，我哋傾翻嚟嘅時候，我都覺得係好神奇嘅一個效果，因為我第一次見嗰個人，我覺得哇，可以靚到咁樣，靚到咁。其實而家我喺側邊我睇到真但係其實我已經有努力飲緊，大家有睇我去日本團已經知我已經飲緊親身歷事，個味道咧係好似酸梅汁
有啲即係酸酸甜甜咁樣唔會嘅。過酸，又唔係太甜，同埋佢都係得3個卡路里嘅啫。好減肥中或者體重管理各樣完全係冇負擔嘅，係啦。咁呢一個就係你飲咗好嘅啦，係啊。咁所以佢基本上係你慢慢會 feel 到嗰個好處咧，唔係淨係皮膚咁簡單，係啦，即係佢講緊由原生路咧，嗰個原咧係可能你皮膚啦、細胞啦、你嗰啲指甲啦、頭髮啦，係啊，即係嗱，我可以慢慢即係嗱，又跳過一跳，可能講緊我飲咗半年之後我嘅分享啦。咁我自己最初頭咧就係覺得咧，我鞋嘅皮膚滑翻嘅。因為你知我濕疹濕疹鞋，我濕疹同埋我乾燥啊嘛，咁咧我啲小腿咧呢啲位咧好乾嘅，即係你見到我出鏡咁耐咧，我好少甚少着短裙，因為我覺得無論我幾磨啦、搽啦，都係唔係話人哋嗰啲哇白啊靚嗰啲，咁所以咧我係會咁樣嘅，咁我係會最鞋嘅地方，我諗係小腿呢啲成日都有啲龜裂嗰啲啦，天生就係咁嘅咧，因為我乾嘅皮膚，咁跟住咧就係我嗰個腳踭啦，腳踭成日又係會好容易會爆拆啦，因為都係乾啊，成個人都係唔夠水分。咁咧我飲完之後咧一排啦，突然之間，咦我最容易見到個搽 cream 每晚搽啦，喂滑咗喎，同埋咧嗰啲成日我會即係濕疹好多印㗎嘛，嗰啲色素咧，咁通常點解我唔着短裙嘅原因就係都係咁啦，因為都有好多瑕疵啦，咁係都要着襪褲嘅，或者叫絲襪嘅。咁跟住我發現咧，而家慢慢咧，啲色咧嗰啲印咧，即係都會自然咗好多。咁裡面點解咧？就係頭先講緊嗰個玫瑰多酚啦，跟住有大豆異黃酮啦，同埋咧其實佢裡面咧係有好多嘅專利嗰啲成分，就係幫你咧其實嗰啲嘅色素啊，亦都係幫你肌膚自己慢慢褪翻啲唔好嘅嘢出嚟，同埋佢裡面有 exosomes。茶嘅 exosomes 你聽得多？聽得多。飲嘅 exosomes 仲要係呢一個級數，係啦。你你哋知唔知道 exosomes 係乜嘢嚟㗎？當然知道啦。嗱，外鼻涕咧，其實咧佢就係一個 messenger，即係好似一個郵差，你當佢係一個郵差，身體自身嘅嗰啲。咁佢裡面咧有啲乜嘢需要？你邊度呼喚？喂，我呢度乾喎，或者我啲手甲斷喎，佢咧就佢係一個 messenger 啊嘛，佢就會將你好嘅嘢，佢就載住佢。去到你啲頭髮，去到你啲指甲，去到你啲龜裂嗰啲紋嗰度啦，即係我嘅理解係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呢個 exosomes 嗰個用處佢有喺度咧，咁佢有其他嘅好嘅嘢噶嘛，譬如 collagen 啦、各樣啦。咁所以咧，你咪可以譬如我而家你見到我會有整甲啦，咁我唔係成日整嘅，點解咧？因為我好驚拆咗甲嘅時候咧，要掂嘢，嗰種好薄好辛苦嘅感覺係。但係咧，我發現咧，我今次拆甲咧。連啲指甲都強化，我即刻忍唔住影俾 Debbie 睇。哇！你睇下啲指甲而家幾硬，我唔使整啊，直頭咁樣，係好犀利嘅，即係唔使黑 gel 喎。係啊，咁變咗，即係同埋擦嘅時候你冇咁辛苦，冇咁痛啦。係啊，咁因為你唔係1年12個月 keep 住不斷整嘅時候咧，咁我都會有唔整嘅時候。係。咁哇！你一煮飯啊、掂嘢扣樓啊，你就會斷。係啊，嗰種曬係啊，卑鄙地。係啊。咁好多啦，譬如白頭髮啦。白頭髮咧，出得少冇咗，勁啊！我真係飲咗成個慢咗，呢個染髮嘅程度係可以好耐啊！哦，即係唔使咁密啦，唔使咁密染啊！你而家見到我都飲少少，但係我唔會一紮喺晒個根度爆出嚟。係啊，咁所以呢個係啦，同埋呢啲頭髮咧，我今次咧。即係媽咪啱啱去旅行翻嚟嘛，咁跟住之後咧，咁啊洗頭啦喺屋企，通常咧都要吸頭髮咁啊，你知女仔係啊，一定啊。跟住今朝咧同我講哇！你而家咧頭髮咧少咗好多，即係甩頭髮嗰情況，即係冇幫你吸得咁勁。係啊，咁所以呢個有好多嘅，所以呢個就係內服嘅，係啊，真係要內服先會帶到俾大家嘅一個即係真係自身嗰個係啦，因為搽你其實就真係冇辦法啦，你只可以針對啲面啊同埋皮膚深層啦。但係你啲譬如白頭髮啊，或者你真係有啲地方好似阿善陽分享，喂你某啲地方龜裂，你唔係全個人龜裂㗎嘛？咁但係你點樣可以將呢個信息咧，將你
嗰個部位咧就去修復翻，就係呢個愛鼻涕嗰個成分啦。係。咁啊非常之好，因為呢個係內服嘅，嗯，亦都會令人自帶呢個自帶濾鏡，自帶光圈光啊！係啊，其實我都好係咗，即係比起之前啊，有飲同冇飲，其實就當然一定有分別㗎啦。咁你哋大家都一齊睇住，我當然希望。咁梗係冇可能話即刻返老還童啦，即係我希望啫。但係大家可以保持住個青春嘅氣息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呢個原生腦係可以幫到大家。呢個就係日本製造㗎啦 ，Made in Japan 嘅善陽都其實飲咗6個月，係啦係啦係啦，有連半年續飲半連年。續咗半年。你係早晚咁樣飲定係？嗱，其實咧，因為我就貪靚嘅，咁我就見到咧品牌嗰個嘅人咁靚，我就問佢：咁你點飲㗎？咁佢當然就係啦，佢就即刻問，即刻問，同埋睇到你嘅私心，係啊睇到你嘅私心。即係你點樣先可以咁靚係啦係咧？啦，即係佢就早晚嘅。早晚空肚，佢都做即係一瞓醒朝頭早落去，你可能飲杯暖水咧，咁你就可以飲㗎啦。咁但係咧，咁都提醒下大家，如果因為佢其實唔係喎勁酸，即係好多譬如你出邊坊間其他嘅 collagen 咧，係好酸好酸，同埋佢我都唔係淨係 collagen 嘅，collagen 只係佢其中一部分啫。係啦，咁咧早晚飲咧係嗰個吸收係最好嘅。臨瞓前可能空肚嘅時候，你唔好話一食飽就飲啦，係啦。咁跟住另外就係我會早晚 keep 住咗3個月。即係好似我之前食美肌丸，係啦，跟住之後就1粒，咪即係每日一樽咁樣。係啦，咁佢開俾大家睇究竟係點㗎啦，好唔好？因為咧，你可能會覺得哇，咁佢真係唔係一個即係好平喎，或者唔係抵買，我哋唔係用呢個感覺嘅。因為佢裡面成分咧真係好珍貴嘅，你會見到咧係坊間咧可能你淨係 collagen 或者淨係一啲係firming 啊等等啊，佢分咗幾種唔同嘅 product。咁點解佢哋知道幾種嘅成分全部都好好？點解唔擺埋一齊？係啊，點解唔擺埋一齊？我唔需要直情分開3樣嘢食添，我想講。所以而家就擺埋晒一齊。係啦，擺埋晒一齊咧，咁所以其實佢嗰個嘅無論個精準度啦，嗰個精緻度啦，都係有齊晒喺度啦。咁你一包咧，其實咧就可以飲到如果你一日一粒就3個月啦，係咪1個月30日？我想講30日。係啦，1個月。咁咧就一共有1、2、3、4、5、6包嘅，即係5、6中30。一開一包出嚟咧係有6細支，或者有時我叫佢1粒，因為佢真係好似係1粒嘅。係啊，我自己已經有飲緊㗎啦，咁我可以帶出街。但係如果我真係善養嘅飲法咧，我其實早晚飲就係啦。咁樣咧嗱，我會 keep 住咧，叫大家咧，即係點解佢又係要細包，點解佢唔一紮30粒咁樣咧？佢又係好精緻啊！每一個5日咁，佢就獨立一個包裝啦。因為佢裡面咧都有個防潮包嘅，呢跌咗出嚟，係啦咁樣。咁你最好咧就係5日咧，你就掹啦，跟住你就擺翻去啦，你 keep 住咁樣，每日咁樣咯，即係每次咁就1粒仔咁樣，係啦。要唔要即刻試啊？請你飲一支啊！其實你都有嘅，我知。嗱呢個咧。點解大家都可以即係點解佢咁受歡迎咧？除咗聽下善陽佢自身分享啦，亦都有啲日本人即係點樣 keep 住咁年輕。大家都知道日本人咧係好多人歲嘅，即係超過100歲嘅。咁佢哋見到嗰啲青春少艾，我諗佢哋都係除咗飲咗呢個原生腦嘅分享之外咧，我哋仲可以睇到咧關於咧點解會咁瘋搶同埋賣斷嘅一啲叫做原因同埋年輕嘅秘密啊，咁聽一聽啦。其中有啲分享就係話咧，真係你頭先講嗰樣嘢，覺得啲白頭髮少咗，係啦，就話留意下啦，就有白頭少咗，同埋冇咁白啊。係啊，係啦，平時咧就會彈晒，即係爆晒出嚟啦，咁樣佢係慢咗啦。咁所以而家譬如有染髮都唔會好覺喎。同埋呢個咧就係千年疹啊！都係有呢個濕疹問題咧，都係覺得啲皮膚冇咁乾啊，即係你會水潤自帶水潤咗啦，好似搽咗 cream 咁啦。咁另外有啲咧，嗱呢啲就真係好過人㗎啦。除咗皮膚好咗咧，話大便都好咗。咁呢個就等你哋即係每日試咗每個嘅唔同啦。皮膚好咗白咗，毛孔細咗啊！嗱呢個咧真係不得了啊，大家。我都係追求緊啊，同埋話精神咗啦，同埋有啲人都有啲即係好多分享。咁呢啲我哋都會鋪俾大家可以睇翻一啲入真實嘅有家嘅係啦嘅分享。咁因人而異㗎嚇，即係如果你可能冇乜白頭髮嘅，你唔會有感受到嗰個白頭髮嗰個效果嘅。
嗱呢個係57歲嘅，嗯，飲咗之後都係針對咧，覺得好明顯就係佢話佢啲白頭髮生得冇咁快咯，即刻買咗6盒。好多，我哋有好多咧係啊係6字頭嘅客戶啦，咁佢哋都俾翻嗰個用後感咧，都係其實佢哋膚色真係健康光澤咗。因為咧，其實其中一個我 approach 呢個品牌嘅時候，佢最吸引我嘅一個就係我嚟緊要面對嘅問題，就係更年期。我都想諗係咪更年期？而家仲要提早做。係啦，而家好多40頭就嚟㗎啦。已經嚟。咁我哋係盡量想將更年期嚟嘅日子褪後遲啲，即係你越遲嚟揾我就就越好啦。啦，係啊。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其實日本品牌方都有講咧，佢係裡面咧嗱，因為我哋可能一個 live 未必講到咁多，你不過都可以歡迎你分享翻啲證書俾觀眾睇。其實佢攞咗好多嘅專利，攞咗好多嘅證書，做咗好多嘅 lab test。其實就係話咧係可以咧令到更年期嗰個嘅症狀可以得以舒緩，即係例如可能係你啲心情啦、情緒啦、皮膚啦，可能突然間之間你會見到更年期嘅 auntie 好乾。係啊，好殘或者你心情唔好啊，同埋咧有啲咧M 痛嘅女士都有改善，係啦，即係包括我哋啲同事啦，包括我自己啦，即係我哋譬如啱啱，喂越嚟越感覺咧係冇乜感覺啦已經，即係你唔會有嗰種哇！但係佢最吸引其中一個成分咧，就係你啱啱分享嗰個米康大豆發酵精華咧，佢除咗改善到新陳代謝，即係你知啦，我哋已經減慢啦。仲有呢個抗糖，即係有抗糖化啦、抗糖尿病同抗肥胖嘅作用喎。呢個真係好緊要喎，因為大家都知道抗糖化對肌膚係有幾好，但係我諗好多人同我一樣，好難完全戒甜咯，即係完全零啊。咁呢個真係非常之好啊！好多啊，其實咧，即係你要講咧，即係好多，係啦。同埋咧，我又覺得我都係逐樣，我慢慢試完嗰個感覺咧，我就你見到每一次講我都會多啲，每一次講我都會多啲。咁相信你哋都係會有同樣嘅感受。即係越飲越靚。係啊，咁我細知啦。嗱，頭先就咁樣咧，你飲咗真係已經係啊，酸酸地嘅，係啊，酸酸甜甜咁樣係啦，咁樣咯。咁其實咧，你又啜又得，係啦，你。我咧就慣咗，係啦，我就擠落，係啦，擠啊啜，係啦，你我都係 cheers，咁飲咗啦，但係咁都試咗啦。大家都要 keep 住靚啊！嗱，外敷內服，保證你哋一定都好似試。即係內外。但係個優惠唔使擔心喎，今日個直播優惠咧係2280蚊一盒，已經30支㗎啦喎，一日一支就可以飲到1個月啦。咁但係咧，貪靚啲，佢哋就好慢，係啦。最抵嗰個你一定要話俾佢哋。好。呢個真係我哋好努力咁樣爭取翻嚟，係啊，因為之前就未有去到呢個咁優惠啦。嗱，你哋都係咧直播 cap 圖啦，照攞買3盒送1盒，買6盒送2盒。但係最犀利嘅咧，因為 keep 住飲噶嘛，可以直接買9盒啊！送4盒俾你啊！咁你計翻平均其實1500幾一盒，30日喎。所以你哋自己去自己去揀翻你哋個 package 啦。如果你話唔係喎，Apple，我真係想試下先，之後仲可唔可以訂啊？就都可以嘅，但係囤貨就最好啦，因為成日缺貨。係啦，因為每一次其實即係訂多少少自己喺屋企又存貨，咁係好啲嘅，即係感覺上都安全啦。呢個都係我哋即係做咗呢半年咧，啲客戶同我哋講，因為通常啦嗱，即係可能6月嘅時候，我哋即係帶佢嚟香港啦。咁一開始咧，頭一批嘅客戶啊，當然好支持啦。咁佢哋可能我買1盒試下先啦，試下。跟住其實飲下好快㗎啦。跟住就再訂，但係再訂咧，其實都係真係要啲時間。要等。咁所以下次佢哋叻啦。停咗咯。係啦，佢哋叻啦。係咯，咁又真係9盒咁樣送。係啊，所以就增加咗，而家可以買9盒送4盒俾你哋啊！呢個都係回應翻大家嘅要求嘅。之前第一批嘅客戶，咁而家好多時佢哋直接譬如，咦，點解你靚咗嘅？係喎，飲咗原生露，咁就自己就會都會買，係啊，同埋睇到噶嘛，即係你會睇到噶嘛。咁大家自己揀啦，多咗呢個超級優惠啊！買9盒就送4盒，你哋已經可以叫做安枕無憂啦。一陣間係啦，可以，起碼你攞住13盒先，同埋佢哋全部都係最新貨期，去到2027年嘅日本製嘅，2027年6月，所以你哋放心。大家認識佢都係因為呢盒。
線。係啦，呢呢個係一盒已經係打響咗佢個品牌，所以佢個功效係已經好多人見證過㗎啦。所以你哋放心買啦，記住愛膚加埋呢個時光逆轉嘅精華飲埋落去，令到你哋裡面都可以改善啊！係啊，真係每人改善嘅地方都有唔同，係啊，所以你都可以掹低你有咩唔同，有咩唔同。你啱啱講，即係係本身我冇留意嘅，但係你啱啱講話白頭髮咧，我即刻。朝到睇到係啊，因為我呢個好勁㗎，阿依啲就真係成扎爆出嚟㗎，好似一夜白髮嗰啲人咁啊！突然間，係啊，你啱，如果你唔講咧，其實我又真係冇留意呢個方向。我冇留意，因為我淨係一路留意自己有冇亂畫咗啊，有冇青春咗啊，大家一路留意住我啊咁樣。咁真係要需要時間，你係身體係要適應啊。因為我可能係黐比較多，因為我都係濕。所以你就大家真係睇唔出，因為其實唔係㗎，即係嗱，你見到我呢啲咧，你見唔見啊？你見唔見啊？嗱，我唔係呃大㗎，我真係濕疹人嚟嘅。你見唔見到？但係而家你摸落去，你可以摸下嘅，係滑嘅。可以摸啊，先啊，食得好都係唔係太好。你同埋咧，你見唔見到呢啲咧？冇鞋喎，冇，因為濕疹係真係會乾鞋因為我有朋友嘅。都係，唔係嘅，真係好過龜裂咁。即係而家佢慢慢好翻緊啦。嗱，你見到而家呢啲真係好咗好多。你見到咧嗱，譬如呢一度係差啲啊。係喎。你見唔見到？佢之前係對稱嘅，佢之前係對稱都係咁差㗎。咁啊呢邊差啲啦。你而家見到佢啲紋理咧係趨向慢慢健康翻。跟住你見唔見到啊？你以前佢就係咁樣一笪㗎啦。之前一笪我覺得我冇得救㗎咯，我都係咁㗎咯。咁算啦，喺個節目度睇唔到嘅。係啊，會咁樣諗咯。咁但係而家會慢慢即係我會期待呢度會變翻咁咯，因為呢個之前咧都係咁樣嘅。係啊，我俾大家睇下。咁咯，咁所以其實我係一個行走中嘅 proof 咯。係啊，係會話俾大家聽，因為即係有冇話幾時飲？早晚，早晚，我哋參考便靚菜嘅，係啦，係空肚早晚。但係你話啊，唔係喎，都覺得習慣中係午嘅，即係你個人嗰個時間 schedule。又或者我皮膚都係冇咁差嘅，即係冇咁需要嘅，咁你一日一次都得，或者我都好後生嘅咁樣咯。咁因為我都4字頭㗎啦嘛，咁我有濕疹都可以食㗎。濕疹就唔係話醫濕疹會小心喎，即係其實係我濕疹啲印。啲紋理係好錯亂㗎嘛，即係我諗濕疹都知㗎啦。啲紋理好錯亂啦，你見到好錯亂啦，好粗糙啦，即係都好唔靚嘅，望落去係啲紋即係錯晒，交錯咁樣。嗱，佢唔係醫你哋肌膚啊，係慢慢改善翻你哋嗰個根本嘅問題。啲紋理健康翻啦，同埋啲色素沉澱嗰啲咧係會靚翻，即係你見到我見你粉，粉亂咗因為同埋你白自己深啡色㗎。因為我女係啲濕疹印已經係深色咗，我都想講就話你嗰啲係粉，所以要俾埋阿女。好亂。之前我條頸咧係有一笪係咁㗎。咁所以呢啲都係啲證書啦，你可能好近你會見睇啦，但係就會慢慢退咯，即係佢會幫你，即係你頭先講 X 十啊嘛。所以咧，今日落單你哋可以跟翻 cap 翻跟翻你哋揾開嘅同事 inbox 都得，或者 WhatsApp 9385616都得。跟住我哋記住啊，呢個係2280一盒啊，直播優惠已經有30支㗎啦。咁咧就建議你哋囤貨啦，唔好等到斷咗貨嘅時候先至訂。係因為斷咗要時間。係啦，買3盒送1盒，買6盒會送你2盒。最新嗰個咧就係回應翻咧一啲叫做囤貨已經用家飲開啦。你哋買9盒，記住直播優惠先有啊，會送4盒俾翻你哋，真係非常之好啦。咁你哋自己去囤貨啦，然後我哋咧就去到咧佢個王牌面膜啦，因為大家對於面膜咧都係非常之追求嘅。呢個面膜咧我已經試用咗㗎啦，佢同普通嘅面膜咧佢係有少少分別咧，佢係全精華㗎。我係敷完之後啊，仲可以攞嚟咧抹晒落個頸啦，抹埋手啦，呢啲位啦，跟住膝頭啦，我真係唔浪費㗎。佢真係好犀利，佢係全精華嘅面膜嚟㗎。俾大家睇下啦，呢個就係一般面膜啦，係啦，基本上你揭去後面個 ingredients 嗰度咧，係第一個就啱啦，冇錯啦，咁係水啦，咁水就係同埋其他成分啦，有效成分啦，咁但係咧呢一個原生露同系列嘅面膜咧，佢係全精華嚟嘅。
即係冇咗水呢個部唔分啦。係話90%水，所以其實每一滴都係精華嚟㗎裏面。咁樣咧所以會即係快講啦，教下你哋咧，即係千祈唔好嘥咗包裝裏面嗰啲。係啊，要倒埋出嚟。記住佢真真點精華，佢真精華係啦。，同埋咧嗱，你敷完上去啦，慢慢捲落嚟啦，其實仲有好多精華㗎嘛。係啊，即係擠佢落嚟。嗯，係啦，你可以再搽又得，搽手又得，搽面又得咁樣。唔好浪費。係啦，咁所以你話咦佢有咩效用咧？基本上咧，原生露帶到俾你嘅效用，你可以搽上塊面，即係都係幫你。路嘅 mask。冇錯啦，係啦，即係你咁樣即係簡單啲嚟係啊講，因為佢嗰個咧係令到你嗰個光澤感好重啦，幫你補足晒水啦，多謝。真係好靚嗰個㗎幼嫩感啦，係啦，同埋咧佢會譬如就算你譬如毛孔啊、粉刺啊各樣嗰啲，我覺得係你配合埋細緻咗，換膚再細嫩咗咯。冇錯。嗰個感覺係好強，但係佢唔係日日用嘅 mask 嚟嘅喎。唔使，都係一個禮拜用一次得㗎啦，係啊。一個禮拜一次係強效 mask 嚟嘅喎。如果你哋都係用開一啲比較好少嘅 mask 啊，呢個真係唔好錯過啦！一個禮拜敷一次。咁就再加強鞏固翻咧，你哋而家一路大家都繼續換緊膚啦，追求翻嗰個肌膚啦、美肌啦，好似善陽話齋自帶濾鏡啦。咁你哋一個星期敷一次已經可以㗎啦。係，同埋佢幫你處理嗰啲深色嗰啲沉澱咧，其實都有啲幫助。即係有美白。係啦，即係幫你嗰啲一笪一笪暗沉嗰啲咧，都可以係啦，幫你咧變翻嗰啲冇咁暗啞啊，又或者係冇咁好似一笪一笪污卒卒咁樣咯。哦，其實唔使多講咯，我哋試咗2 set 嘢已經已經咁明顯，知道佢個用料係啦，個品質個效果係咁好。而家仲要話俾你聽係精華係啦，係100% 精華係冇水喺入邊嘅，所以你根本都係唔需要日日敷。日日敷其實反而對個面太重負擔添。唔需要啊，你要唔需要，因為呢個係強效啊，即係用啲係最好嘅嘢。其實你一個禮拜用敷一次，敷一塊等於你敷咗30係咯塊啊！所以你唔需要用咁全密，精華唔需要用得咁密啦。佢其實我覺得佢嗰個用心位咧，都仲有一個就係講緊個面膜紙。個面膜紙平時我哋係好少研究敷幾靚嘅 mask 嗰個紙究竟用咩紙咧？其實佢呢個面膜紙咧，佢都有做過，不過可能鏡頭前未必睇得好清楚。就係咧，其實你可以俾佢哋睇下嘅。一般面膜紙咧，可能你擺落去嗰啲嘅水嗰度咧，係面膜紙係啦，呢個又係啦，呢個又係啦，咁即係佢咧唔會好濁嘅，佢好清嘅啲水，係啊。但係咧，你其他嗰啲咧擺落去咧，可能其實都係好濁噶嘛。係啦，即係因為佢嗰個面膜紙個質地其實都要揀咗啲好靚，因為你敷上塊面直接接觸嘛。因為我覺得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好中意嘅地方嘛。咁另外咧就係咧，其實你個紙你會 feel 到咧，你敷嘅時候咧，佢極貼服係會飛出嚟嘅。係啊，同埋頭先你個包住嗰塊又係會㗎，啦，呢塊又係會啦。係好包，係啊，超強嘅吸附力，連到鼻翼位，即係我呢啲位都比較黑。你哋如果睇翻之前介紹護膚品嗰片咧。跟住咧就係呢一個真係吸附住，令到你哋更加滲入吸收嗰個精華，係多13倍。呢個位咧就會發上嚟㗎。係啊，卜下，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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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個係係唔會嘅，佢幫你吸晒啲精華落去咁樣咯，係啊，咁所以咧呢個係都真係可以完全閉眼就入貨市嘅呢一個係，咁就外敷內服咁樣嘅。咁就要講埋個優惠俾大家先。講埋個優惠俾大家啦，係喎，見到。哇！犀利！今次留意到啦。係啦，今次留意到得啦。今次留意。係嗰呢個吸唔吸到啊？好似都係條線唔係。得咗，差緊，係啦。得唔得？見到佢有叉電嗰個。好，咁而家就講。我哋快講啦，喂，冇電啊，係條線啊！我哋快講俾你聽。最緊要咧，你哋用優惠價入手啦，因為直播咧係有個優惠價俾大家嘅，呢個就係5片嘅講一講係啦，原價全精華注滲嘅面膜，一塊等於你敷咗30塊，同埋佢吸附力係非常之強。大家頭先見到呢啲仔啦，係加倍13倍嘅滲入吸收，同埋記得唔好浪費。用埋佢袋入邊嘅精華同埋個 mask 個精華出埋嚟，用埋頸啊、搽埋啊啲位置啊，一定夠㗎啦，即係擠到好多精華。記住，而家個直播優惠咧係780蚊已經有1盒㗎啦，買4盒仲要送多你1盒。
仲要咧係可以，咦有混搭添喎！但我哋今日就唔講呢個混搭。總之你買4盒就送啦，你1盒買8盒就會有送多你2盒㗎啦。咁你哋自己咧去買埋呢一個原生露嘅 mask 啦，咁就配合埋呢個原生露一齊飲啦。同埋記住一定要入手嗰個護膚，真係打翻靚大家嗰個基底層啦，即係個深層由裏邊改善翻嚟出邊。至於咧提拉啊提升呢個咧就真係好睇你哋個人需要啦。如果你對 V 面冇追求嘅，或者你對呢啲下垂其實你係冇特別話好有呢個要求 Apple 唔使啦，我唔使要咁即係。咁 V 面咁上鏡嘅，咁你自己都需要呢一個。係啦，就必須一定要係換膚，今日必須要，因為你其實就算當你唔買呢啲產品。咁你想倍化自己屋企嗰啲效果啊，即係嗰啲唔使出去美容院㗎。係啦，就用咗呢個先，令你吸收得好啲，好冇？嗰啲咧就一定係搭㗎啦。係啦，因為你哋啱靚就一定要呢個。虎紋咧出去搞一搞咧，幾千蚊係一邊嘅咋。咁你搞得嚟咧呢啲虎紋啊、太陽穴啊、咩火車軌啊，你全念咧有萬幾㗎啦。咁今日咧1680。就已經10次可以提升啦、緊緻啦，即係等於好似你哋話咩叫拉皮或者咩埋線咁樣嘅類同效果啦，即係啲 jaw 拉位啊、雙下巴位啊，跟住呢啲太陽穴呢啲位啊、眼眉啊，即係你向下垂啊嘛、耷啊嘛，你哋就可以咁樣提升。咁呢個我自己就覺得係好個人嘅，但係如果你都係貪靚嘅咧，就一定買，因為真係好抵啊呢個。呢個係真係極抵啊，因為佢已經可以做佢係。係7日，係啦，7至10日先做一次㗎咋，所以你哋係可以好輕鬆就已經可以幫到自己，同埋你會見到過咗15分鐘啦，喂 Apple 都仲係咁樣，係好正常咯，其實你都仲係睇到過去。嗱佢話因為越耐咧，佢係會越更加，你見到啱嘅時候咧，未係最好嘅狀態。佢慢慢過咗 after 15 minutes 咧，即係15分鐘後，佢係更加出嘅狀態。即係呢個位置，呢度搣唔到呢個位置，呢度你睇呢度搣幾大嚿，呢度咧，其實我都好呢個你搣唔到啊，因為佢已經即係咁樣向咗上，同埋呢個位置你會見到呢度咁深耷咗落嚟，呢度又提升咗上去。咁呢個係啦，同埋呢度啦，因為我向下垂啊嘛，咁你提升咗呢個位置咪靚翻咯，呢啲位。係啦，同埋呢個位，咁你哋自己買你哋自己啱用嘅產品。至於嗰個眼霜咧，黃牌眼霜咧，如果你係有用任何眼霜，認為自己啲眼霜都冇乜個效果，係啦，唔夠力啊，未去到你自己嗰個滿意程度，你用埋佢呢個強效版，因為佢全部都係針對美容院院線嘅。呢個 firming 其實都好勁。不過你已經做係啊，我已經提拉咗，就變咗睇唔到嗰個。之前我哋試過咧，就係先用眼。哦，先用佢已經升咗上去，已經可以即係唔使嗰啲叫做咩割雙眼皮啊、割眼袋啊、脂肪嗰啲咧，有啲人咪揼咗落嚟，跟住要特登去即係要割咗呢個位嘅，即係可能用呢一個就可以針對眼。真係做得好好啊！呢一個，同埋其實呢一個一 set 一個價錢咧，就已經係有埋私人啦，係啦，精華啦，同埋 cream ice cream，即係佢一支眼霜、一支精華、一支眼霜。即係其實咧，佢係嗱，你見佢8支啦，但係其實佢係4 set 嚟嘅，但係呢個唔係一次用晒1支，唔使用自己要嘅份量就得㗎啦，可能一粒珠珠咁樣，係啦，咁就大概用到2個零月咁樣咯。所以你係要揾翻嘅，佢係有一粒星同埋有2粒星，咁先用1粒星，跟住再用2粒星，咁其實你就自己好容易分到嘅。即係佢係4套，冇錯，4套，4套。咁你要睇翻個樽嗰度咧，就會見到一個星星去標示住嘅，係1粒星同2粒星。用晒先開新鮮。係啦，用晒先再開另外嗰2支咯。係，即係等於去做 facial，佢哋成日叫你做一個療程，可能20次，咁佢哋咪用呢一 set 咁樣幫你哋，咪你哋個眼咪好專係針對眼嘅，咪碌個眼嘅。咁你哋而家自己喺屋企已經可以 firming 提升翻啲眼皮啊、眼袋啊、黑眼圈啊、眼紋啊，淨係貨眼睛嘅呢一盒，咁都係有個直播優惠，都係1680嘅一個非常之優惠價錢。你係唔係買1 set 翻去喎？你係買緊4套翻去，係4套
平時可能你哋千幾蚊，可能真係買一支買一咁樣啦，支一支精一支啦，係啦。咁咁你而家係有4套，係有4 set 喺度俾你哋㗎啦。即係千零蚊用唔到2個零3個月啦，係啦但係已經好包埋精華啦，同埋眼眼 cream、ice cream 非常之好。咁最後就係呢個 Exosome 啦，愛鼻涕啦，哇！見到呢個咁誇張，咁多支呢個 Exosome 愛鼻涕，愛鼻涕三寶。三寶啊，係啦點解咧嗰？個3個質地咧係有唔同嘅，咁啊而家可以我哋望一望，係啦，望一望咁樣啦，係啦，即係我哋叫做愛鼻涕三兄弟，三兄弟，係啦係啦，即係雖然佢係4、3、4、12支，但係其實佢係4四 set 號嚟嘅， 4 set，咁樣嘅冇，OK？錯，係啦係4 set 嚟嘅。咁樣咧，其實咧，即係嗱，頭先我哋都講咗愛鼻涕有啲咩好嘅地方啦。咁而家你係成塊面係啦，咁咧我覺得咧，即係有一條條講用後感啦，因為我相信大家都最想知用後感。係啊，就係咧，因為我嘴角你會見我而家上妝咧，都係偏乾嘅，都係呢啲位。最需要 SOS 嘅就係呢啲位。就係呢個。係啦，咁我就會通常口敷呢個愛鼻涕三寶。咁我第二朝就上妝就可以得到一個咧冇咁容易卡粉同浮粉嘅嘴邊啊，因為我呢度即係始終濕疹人咧，呢啲位咧係好脆弱，同埋之前曾經已經甩咗好多嘅皮，係啦。咁第一步咧，你會見到係啦，擠出嚟咧就係呢個嘅狀態，都係 cream 嚟。佢三兄弟咧其實都係好綿密嘅感覺嚟嘅，係啦。可以幫你，佢成面搽，成面搽嘅，係啦，係啦。嗱，我咧就會重點口敷我需要嘅地方個位置，即係啦。如果你覺得呢個位置係啦，因為頭先咪話佢你收有乜嘢有需要佢就幫你啊嘛，缺失咗。係啊，即係譬如啱啱上個禮拜喺日本咧好乾啊，酒店啲冷氣又好乾啦，跟住我呢啲位就開始係咁甩皮。咁我就會咧，晚晚都一定係兄弟2號，係啦，呢個就2、3就 mix 埋埋一齊。2、3係啦，係啦，二哥同細佬咁樣啦，即係嗱2號、3號 mix 埋一齊搽，都係有晒1、2、3，有晒喺度㗎啦，有晒㗎啦，係啦。咁呢一個 Exosome 基本上咧都係你面咧邊一個位係覺得好乾係。佢個質地係好好，因為其實好滑舒服。佢係好。佢係好柔滑，佢係好絲滑，唔係嗰啲，佢係絲滑。佢唔係因為有啲，因為咧其實我係一齊淨係搽 gel 狀嘅嘢，我係好怕搽啲好柔潤質地嗰啲。因為你驚油。係啦，我怕。佢唔係，佢係好絲滑㗎。佢唔係嗰啲 creamy 到好結身嗰一種。但係嗰種絲滑咧，你搽上面你就 feel 到哇！即係坊間係唔係有咁多呢一種 cream 狀嘅嘢？佢真係做得好精緻。係啊，佢係好細緻嗰種。唰一聲索晒㗎啦。即係唔會黐枕頭啊，唔會話瞓覺即係黐晒頭髮啊。呢個質地係我真係未試過，因為咧就真係好 creamy 好厚實嗰啲我就好怕。好怕。呢個咧叫做愛鼻涕3重奏啊！嗱，愛鼻涕大家都知道幾犀利㗎啦。呢個仲要係3重奏咁犀利啊！咁當然啦，佢都係一樣，主要咧刺激翻你哋咧嘅膠原蛋白啦、抗老啦、緊緻翻啦、減少啲皺紋啦、重塑翻你哋個輪廓。咁大家對 Exosome 嘅基本認識咧，就一定係會有俾到你啦。另外咧就係增強翻呢個肌膚嘅新陳代謝，佢仲要加速呢個細胞更新啊，恢復翻呢個彈性啦，同埋美白淡斑嘅效果啊！你哋望下依啲仔，係咪有亮白啦？即刻均勻翻個膚色啦，咁樣仲要收緊埋毛孔啊！佢真係滋潤得嚟咧，我唔係話叫乾爽，因為佢真係有啲嗰個油份喺度，但係佢係好舒服，我唔知點樣講。我好中意。同埋咧，即係一個咧都幾緊要嘅，即係坊間好多嘛，好多愛鼻涕，好誇張，尤其是可能韓國啦，或者可能日本啦咁樣，好多咧都係咧講緊咧係幾多2萬個 ppm。係，你都知啦，因為你都接觸好多啦，係咪？唔係好多。呢個係我第2個愛鼻涕啫，係，但可能你都聽，係啊，因為即係聽過同埋咁究竟真係聽過，佢係至少有2萬先有用嘅，先有用。咁但係有啲可能未必有2萬，佢都叫做愛鼻涕，但係呢個有8萬。
哇，係4倍啊！係啊嗱，記住啊，我話俾你聽，你係要超過2萬個 MP，即係先如果你開始有用即係你啫。就算唔買呢一個系列，嗯你都要識嘅，係啦。冇錯咦，我俾睇喎，收呢個價錢究竟有幾多啊？咁樣，咁所以其實呢個係8萬。啊！咁8萬當然都係經過品牌佢哋即係計算過，呢個都係真係一個好精準到位，亦都係有效咁樣啦。咁先至發揮到個功係啦，效。咁所以其實個性價比係好高嘅。你見到佢嗰個價錢其實一啲都唔算話，哇唔係想像中，哇可能講緊要其他嗰啲嘅專櫃品牌覺得可能真係幾千蚊咁樣。細細樽咁樣。係啦，但係佢呢個其實你睇翻佢個ml 數或者 gram 數，就對應翻佢嗰個價錢同埋佢裡面嗰個嘅成分，你就覺得個性價比係一次過你已經唔使再揾 eye cream 同埋唔使再揾精華啦。哇，非常之好啊！呢個真係。但係問少少啲，點解佢要做3？即係外邊睇我平時咧，你一啱係或者咁點解係3支咁樣去做？對應到你唔同，你見到頭先質地係唔同。係啊，佢質地真係質地唔同啦，跟住之後咧，咁當然啦，即係譬如你頭先我咪講有好多唔同嘅皮膚，皮膚唔同嘅地方，你都係要有唔同嘅質地，佢先至落到去唔同嘅地方㗎嘛。哦，即係佢想將嗰個外鼻睇針對唔同嘅層數去做嘅工作。係啊。哦。所以咧，你可能就咁，我搽個即係 cream 再咯，細緻搽個 cream 咪出邊咯，係啊。哦。但係可能你見唔見到2、3，其實係水啲混埋一齊咁樣嘅，係啦，係啦。即係將佢嘅功效發揮到極致。全面啲，係啦，係啦，咁所以點解要呢一個好啊呢個三點解會變咗3部曲？變成3支？係啦，係更加好啊，同埋令到你哋嗰個爆發咧係會更加強，釋放翻個外鼻涕，所以佢就變成咗3支。記住搽1，跟住佢好易2+3，嘅，佢其實就好似2+3就第先嗰啲咁樣設計，就係佢會一粒星星嘅，即係第一個 step 就1粒星星，第二個 step 咧就有2粒星星，因為而家有少少光你睇唔到，但係你自己擺翻就會望，係你就會望到㗎啦。點樣分咧？就係嗰粒星星咯。Step 11粒星星，Step 2 2粒星星，Step 同埋你見到佢全部咧都係咧好似呢一個頭咁咧，搣出嚟，要白黑咗佢，咁後面咧就係好似咧你撳出嚟咁樣，全部都係撳出嚟。點解咧？你每一次都係最新鮮逼出嚟，你又唔使用手撩啦，又唔使用刮撩啦，係啊，又好，因為其實話啲人咧，你揾手指撩咧，嗰啲細係攞去嗰個咩咗，係啦，掂到。嗱，你見到佢全部都係咁樣啦，或者空氣噴出嚟，好似針頭啊，係啦，針頭，咁就保證佢一定冇細菌接觸咯，因為佢咁樣接觸。係啦，冇錯啦。咁同埋佢個秒數咧，亦都係計得好精準㗎啦。即係可能用到咁樣，咁嗱，你知其實一開咗咧，你平時嗰啲罌咁樣，你幾貴都好啦，開跟住用手撩或者用棍撩，其實都會氧化啊嘛，接觸到你。咁呢個咧其實就最細嘅開口，亦都冇接觸到你人啊手啊嗰啲皮膚嘅，咁你就咁擠出嚟，你就搽上面。係啊，所有嘢都好精緻嘅，係啊。咁同埋咧呢啲咧，我自己覺得咧，佢真係可以譬如眼角呢啲，你成日甩皮嗰啲位咧，或者呢啲咧成日甩皮咧，你都係可以咧重點咧同佢敷一敷㗎。好，係。我想講少少嘢，因為 Yellow 咧就會講話，可唔可以聽日再出多次個價錢咧？因為佢話佢驚記唔到。靚啊，Joanne 話多謝你啊！其實我哋大家都一齊。我頭先你係住佢哋留意。唔係啊，中間係啊，突然自己講啊。咁點解 Exo 變成3重奏咧？就係令到你哋更加快見效，完整地滲入唔同皮膚、唔同層數皮膚嘅需要咯。呢個都係好緊要嘅，係啦，因為佢成 set 夾埋，佢真係全部係8萬個 ppm，好犀利。係啊，我諗坊間呢個技術啦，呢個嘅叫做價錢，呢個性價比，我相信都係獨一無二。3重再生機制，我好少聽啊，將個 Exo 10咁樣分開3支，佢做得好仔細，係啊，所以我覺得好好。所以你話啊，我完全都唔知個面搽咩精華，我淨係揀一種嘅啫，我就揀 Exo 10。雖然其實仲有好多其他，我都可以顧此失彼。但係你話如果新手入門，一個好似你唔係太認識護膚程序嘅男女士都好啦，其實就 Exo 10我諗你一定係又係唔需要諗太多，因為佢就係全面幫到你嘅嘢啦，無論係嗰啲暗淡啊、紋啊、係啊、collagen 啊等等，刺激翻骨膠原啦、膠原蛋白啦。因為我知道係刺激翻自己自我細胞嗰個。咁嗰個優惠價大家要記低啦！而家咧
係2881盒裏邊已經係有4 set 喺度㗎啦，係4套，2880係有4套，咁你哋咧可以 keep 翻個 cap 圖或者記低佢，呢個係愛被睇嘅3重袖。幾耐我想問一問，如果一盒你？呢個都一支都係因為其實佢我都想就係想講佢一支都。其實真係用到3個月、2-3個月啦。係啊，呢個就可以係3個，因為你見佢嗰個質地都好 creamy 嘛，其實真係唔使擠好多。我自己一個每日用係到嘛。啦係啦，咁但係咧有時候我會用得快啲嘅咧，就可能乾啦，或者我真係都會起敏感，突然之間可能因為我又我二手煙唔得嘅。即係如果我去咗一啲話啱啱裝修甲醛嗰人，咁我就會敏感紅底、敏感底。咁我而家好啲㗎啦，即係我冇咁容易敏感㗎啦，相對個底。係啦，咁所以我就會口敷嗰排會用得快啲。就厚。即係譬如我去日本，我會用得快啲。係啊，你會厚因為乾你自己都會搽多啲啦。同埋咧，我好重視咧，我口敷眉心㗎。因為眉心咧，川節紋，川節紋啦，或者係乾咧，就會好容易好老啊。咁所以我都會敷多啲，就口敷呢啲位，跟住呢啲位置搽多啲咁樣。咁所以而家起碼我撥起頭髮啲眼紋啊，或者 eye cream 啊，都睇唔到，冇咁明顯。睇唔到啊！我哋係近，係因為我哋係近嘅，佢可以好近望到，其實我都唔係好驚望。啲肌膚呢係個燥感要繼續努力改善係有嘅，即係相信你咁近睇都有嘅，即係呢啲位可以繼續。即係你啱啱講嗰度咯，係啊，但係針對成嗰位，呢啲位係完美真啊，又光。但係我哋今日都可以，你哋半年後都可以咁樣，係啊，大家揀啱產品就得㗎啦。努力啲。係啦，記住呢個就係愛被睇3重袖，係一盒有4套俾你哋，咁就因應翻你哋個別需要啦。如果你話咁我都好似善陽咁，我都特別對額頭呢啲位啊，或者啲乾嘅嘴角位啊，你可以口敷。所以次數就真係因人而異啦。如果你話唔係喎，我真係正常咁樣去搽咧，基本上3個月左右啦，可以用到3個月啦。係啦，係啦，睇下你嘅量，每日早晚係咪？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分享咗咁好嘅產品俾大家啦，亦都好多謝阿善陽啦，親身嘅分享啊，同埋大家都睇住我 keep 住變靚啲啦，仲要係咁簡單易用嘅，就已經可以幫到大家，真係易用，同埋最緊要有效，同埋要認識嗰個成分啦。咁我哋而家咧去到尾聲啦，因為頭先斷咗線啦，咁就都知道你哋分享數今日未必追到好似平時咁樣咧一氣呵成，但係我哋咧應承咗俾你哋嘅小禮物咧，我哋都會招送，係啦，會招送碌出一個幸運兒。咁另外嗰盒咧，我哋就留翻俾咧係有支持我哋今集直播，下次再同我哋啲JK Mark fans 玩嘅。咁而家現場觀眾留守緊，睇到咁夜嘅客人可以出嚟啦。Hello 翠兒，點玩？嗱咁好，嗱咁樣就而家去到尾聲啦，同埋我哋頭先真係冇電啦，又斷咗線啦。咁而家非常之簡單嘅啫。我哋可以俾善陽咧問一個簡單啲嘅問題，任你問嘅。咁咧答咗嗰個答案咧，你可以諗最快嗰個啦，或者答得你認為你最滿，因為你唔認識佢哋嘅，你就唔會偏心嘅。係啦，你可以問下我哋啲現場觀眾啦，係啦，一個問題啦，要簡單嘅，你可以簡單，咁佢哋答完咧，你可以選擇最快答嗰個又得，你可以選你認為答得比較好嘅，就都得，係啦。做咩好咧？係啦，最快嗰啲，最快嗰啲人，最快好啊，即係最有心，最快，快打。咁啊，問個簡單啲嘅係啦，睇下有冇啲聽書啊，要有聽書嘅成分嘅，唔使。好啦，咁我哋呢一個嘅換膚套裝有幾多個步驟？哇，好簡單喎！呢個真係，佢係問上集，即係其實真係由上集睇到而家，叻啊！佢真係好勁，呢個係我自己，因為我都其實咧我自己咧，不過我見我咁樣咧就即係用咗啦，就唔好意思攞俾你哋睇啦。即係關於個換膚嗰個 step 啦，其實已經係答案喺我手上。係啦，即係有幾多個步驟？
係啦。咁樣咧，因為其實你呢個真係好好喎，啱啱都想講。其實咧，佢有6套啊嘛，係咪？咁呢幾個步驟咧，其實咧你真係可以，哇！我去譬如我去旅行啊，係啊，唔使成盒攞，係啊，就攞一 set。咁我咧喺酒店如果有時間，我就 plan 一下咁樣。係啊，太簡單啦，7至10日係啊，所以其實第一 set 定㗎啦，其實已經有人答咗㗎啦。係咁呢最快其實已經見到㗎啦，不過而家係啦，其實咧我哋公正啲，我拉俾你睇啦。第一個呢個。俾佢哋睇。好，多謝善良嘅分享。咦，好啦，佢又仲係 Yellow，係你又係你喎 Yellow 喎，佢真係好有聽書，又好細心喎。YELO 啊，俾你啊 Yellow，冇錯係5次嘅。嗱 Amy John 嗰啲都係啊，5 step 啊，非常之好啊，嘉文啊，哇 WhatsApp C 啊，你哋都有聽書啊 ，Jo Won 啊，全部都有聽書啊 ，Wesley 啊我哋話其實每人都應該要有一盒嘅， Ruby 都有聽喎。因為你真係要打好個基底先可以令到你之後吸收得好啲咯。Sugar 打咗6 step 啊，係6 set， 6次，但係就係5個步驟嘅啫。5個步驟，標準答案啊！標準答案係啊，可以做6次，不過每一次有5個。所以點解我哋第一咧就已經做呢個療程？呢個係必須要，因為你基係啦，基本你要打好咗個底，改善你肌膚，改善咗先。OK。希望今集可以一齊幫大家變翻由，如果你啲肌膚本身都係覺得好高分嘅，可以更加高個層次，原來係你可以再好啲嘅。係啦，但係如果你話都係一路用極好多嘢，好迷茫，都係好似冇辦法去改善到你肌膚嘅問題啦，可以直接一步到位啦，今晚。係啦。多謝晒大家幫分享啦！嗱，我哋下集再補翻啲小遊戲同大家玩啦。有咩問題可以留低，咁跟住之後咧 Apple 咧可以問翻我。好跟住我可以答翻你。多謝善良，多謝晒你啊善良。希望大家都一齊變靚，變靚，皮膚更加健康。係啦，我而家趕住要快啲整埋係啦。嗱，大家睇到啦嚇，15分鐘後嗰個狀態啊，都係咁 V 啊！朝起身都係咁樣，都係哦。係啊，化埋妝，記住啊，都係7日。嗱呢個show 俾你7至10日一次啊，唔好貪心啊，唔好諗住喂2、3日再嚟，唔需要㗎，冇用㗎。新人你唔好以為佢個樣咁歪啊，直好似錯咗咁啊！其實係因為用咗呢個啱啱用咗一半，啱用一半好大犧牲啊！直播主即係你唔識或者新入嚟見到佢咁樣，炒咗車。唔係啦，唔係佢今日唔係炒咗車，佢本身冇炒車嘅，係用咗呢盒嘢先搞成咁嘅啫。咁怪，可能有啲新人咁怪都要由頭睇起啦。係啦，你唔該你睇翻先，係啦，睇翻拍先，係啦，唔係咁㗎。係啦，我好驚我哋望住，點解呢個直播咁怪？係咩？鴛鴦面嘅嗱，我係用咗一個產品，佢係呢個真係好強效，所以先至有呢個即時提升。真係你哋嗰啲好心急嗰啲嘅啫，好簡單嘅啫，兩支混合搽咗上去就已經可以呢啲位置全部提升改善晒呢個虎紋位啊！嗱，大家睇翻 part 1啦嚇，我冇炒車㗎，佢冇炒車㗎。但係你哋留意住啊，keep 住即係 keep 住嘅，下個 live 就會係啦，即係你哋一路留意住我啦。多謝善良分享，多謝，好啦，拜拜，多謝晒大家，下集再玩啦遊戲，拜拜。